今日天氣超級好啦！我哋而家準備去玩 sandboarding。我頭先咧爭啲就上唔到船，小心！而家係6點半，去買早餐，買完早餐就會搭 Uber 去集合嘅地方啦。我哋7點就去嗰度出發啦，好緊張，去到嗰度仲要揾咯，所以我要早啲去到。買咗個 chicken avocado sandwich 同埋一杯 cappuccino， 幾好味啊！佢哋幫燙菜咗咯。而家行緊過去搭車嘅地方，有少少趕，我仲有15分鐘要出發，但係佢話要早10分鐘到，所以我而家就大概5分鐘行過去，跟住少趕。同埋咧，啱啱用咖啡嚟加少急尿咯，死啦！唔知揸車要揸幾耐佢哋。我家姐7點03分先嚟咯，真係嚇死我！先頭講嚟咗架車，啲車都係會上船，我哋今日就會搭呢一條船去 Morgan Island 啦。今日天氣超級好啦，所以我哋係可以落水㗎。跟住而家少少大風，所以都幾涼幾舒服咯。買早餐啦，今朝咁趕。好得意啊！啲人喺架車上面啊！同埋船上都有買 sunscreen， 超級多朱古力粉喺上面，都好似好正咁樣。好熱啊 ！We are now approaching Morgan Island。呢一度係世界上第3大沙島。喺網上見到啲人講話，佢上面全部都係沙，所以其實好難揸車。因為好似普通嗰啲車喺沙上面好難行，跟住我都唔知道點解要去邊，所以陣間再睇下啦。旅遊巴沿住沙灘行咗一段路之後咧，就突然轉入咗入邊嘅樹林啦。咁呢一度咧係一條非常之窄嘅路啦，佢嘅闊度好似只係啱啱好及架巴士通過咯，所以望住架巴士咁樣揸嗰陣咧，我都覺得好緊張啊！喺上車之前咧，佢話架車會有呢套嘅 bumpy 啦，千祈唔好信佢，因為佢係 super bumpy。因為條路太窄嘅關係咧，遇到對頭車嘅時候咧，就要褪好遠距離咧，先至可以有一個讓車處俾對面嘅車通過。所以咧，大家都即刻靜咗喺度望住個司機，然後一齊鼓掌，好勁啊！我哋到咗而家第一個點啦，要見到呢度好大個沙丘。我哋而家準備去玩 sandboarding， 呢度啲沙超級幼咯，好舒服，完全唔會拮腳。我覺得行上嚟呢個 core 係要超級用力，上坡嘅時候咧係要踩人啲腳印咯，因為佢好似即係攀石一個坑咁樣，跟住就會踩得實淨好多。確定真係要咁斜上落去，哇！差唔多90度個程。I would say it's much harder climbing all the way up to the slope rather than slide down. 好啦，有個 cardio 咁樣咯，跟住同埋咧，我第一轉間擺咗電話後邊嘅褲袋啦。我落到去之後唔見咗部電話，好啦，超級驚，超級 panic 咯。跟住之後
係一個人執到個電話啦，我真係行埋去問係咪我個電話，佢係佢嗰部，跟住超級驚，跟住係成個團嘅都就安慰緊我係唔好驚啦，跟住係一個韓國人幫我執到，跟住就話 You're my life saver， 跟住已經畫咗2次啦，好好玩，但係我一定要講一定要眯埋眼，如果唔係你會成眼都係沙咯，同埋冇咩事都唔買，會入晒沙。跳落架車嗰陣有少少拗柴咯。嘅 lunch 就會喺呢度咧整 wrap 啦。佢仲好好咁會照顧大家係咪 vegan 啊，我 gluten free 啊。我而家咧有少少肚餓啦。新鮮甜嘅菜。So you got chicken, ham, champagne ham, and roast beef there. 係好出名嘅沉船嘅浮潛地方啊！真係超級靚。我生咗個 on 啦已經，嗰啲防曬唔係好得，搞唔掂。我已經換咗泳衣啦，跟住咧，尋日我男朋友同我講話咧，我嚟之前着定泳衣喺入邊啦，跟住之後我仲喺度講話今日好麻煩啦，好熱咁樣啦。跟住而家嚟到呢一度咧係冇更衣室嘅，所以咧有啲鬼妹係喺度直接着泳衣咯，會喺個 T 恤下邊着咗除咗件 T 恤咁樣啦。男朋友好明智啊，提大家要着咗先至嚟。嗰度有個茄汁啊！又好急尿，喺度諗緊點算好啦。跟住之後個新加坡人同我講，You know there's toilet there, right? I don't know. 跟住 just all the way this way。帶大家去望下廁所先。如果嚟嘅時候有廁所都好重要。咦，我冇着鞋行喎，佢好似有少少辛苦。幾新淨嘅，好似我哋去香港一啲離島嘅時候，啲廁所係得旱廁或者好核突嗰啲。呢個望落都 OK。廁所之後係咁樣行出嚟嘅，係咪好分啊？個廁所冇得沖水咯，但係以一個離島嚟講，我覺得呢個 condition 係算係咁啦。好搞笑！我覺得呢個 trip 一個好好嘅位就係呢個團真係好多唔同嘅人。我頭先坐我隔離嘅一個印度人啦，咁佢同一班一 group 嘅 friend 一齊嘅，跟住我又遇到新加坡人啦，好 willing 咁同我傾偈啦，跟住仲有歐洲人啦，我聽唔明佢哋邊個國家嘅語言，所以我就可以講應該係歐洲吧。個印度人好好啦，佢會幫我影相啦 comfort 我，跟住就話你部電話一定要揾到咁樣。佢話如果我有需要嘅話，可以打電話俾佢，但係佢入咗個電話俾我啦，但係佢冇 call 咯，即係佢係冇攞到我 contact，佢純粹真係我有需要可以揾佢咁，我覺得好 polite，我真係覺得好好啊呢個位。好靚啊 ！Ready to go。Yeah. I got you know. I'm trying to make this darkness go away. 啱啱浮潛完同玩完卡約啦，浮潛係見到超級多珊瑚啦，跟住但係魚嘅品種就唔係好多，但係今日嘅水都幾清，所以都見到好多嘢啦。回程嗰陣係凍到爆炸咯，真係凍到覺得放棄人生咯，我覺得成個腳都冇晒知覺咯。跟住之後我哋去卡約啦，卡約我係同嗰個新加坡人一齊，仲有佢係有嗰啲卡約嗰啲 shirt 啦，所以佢好識，所以根本係 free ride 咯，因為自己完全撐唔喐嗰條艇，跟住我哋又同啲印度學生一齊喺度玩咗比賽啦，所以成個過程都好玩。我棘住咗頭髮。Hello， 我而家返悉尼啦。我頭先咧爭啲就上唔到船咯，因為我同新加坡人咧去咗嗰度，總之嗰度有架巴士，我哋嚟嗰個旅遊巴，咁我哋上咗車度等啦，跟住等咗好耐都冇人上嚟。我仲喺度話點解啲人唔見晒啦？佢話應該去咗沖涼咁，我話唔係喎，死啦！我哋咪要上船啊，因為架車應該係唔返悉尼㗎咯。跟住之後係喎，跟住即刻落車啦，向架船行去啦。跟住架船跟住咁樣準備走咯，跟住已經見到個道閘係咁樣升緊上去啦，跟住我超級驚。最後好彩啲導遊咧見到我哋，跟住叫停咗架船，因為佢落翻道閘俾我哋上船咯。都超級驚險咯，估唔到最尾臨走之前都有咁多意外。呢個團咧就喺 KKday 嗰度 book 嘅，總值咧大概係1000蚊港紙左右。咁我覺得以玩咗咁多活動嚟講咧，係一個算係幾值嘅 trip 嚟嘅。同埋呢個島真係好靚好靚，就算唔係報團咧，都可以自己揸車過呢邊玩。因為今日嘅活動量實在太大咯，幾
竟然叫咗成40蚊嘅麻辣燙，平時我自己食咧都嗌唔夠20蚊，所以咧我覺得真係超級肚餓。食完飯之後，我就沿住 Brisbane 嘅河畔由 City 行到 Story Bridge， 過完 Story Bridge 之後就翻到 Kangaroo Point， 即係我 Airbnb stay 嘅地方啦。呢度就可以望到 Brisbane 嘅城景啦。